肥佬，而家要開始改口叫你老公啦。唔經唔覺，原來我哋都一齊咗10年。我以前真係冇諗過同一個人一齊生活10年會係一種咩嘅感覺，直至到我遇到你。我知道我脾氣唔好，我成日鬧你。雖然有時你都會鬧返我，但係我好多謝你永遠都會做道歉嗰個先。我好多謝你包容我嘅一切，多謝你成日都遷就我，好寵愛我。我都知道你為咗我改變咗好多。你由從前係一個咩都唔諗，每日淨係嘻嘻哈哈嘅大細路，變成咗一個願意去承擔所有責任，每一日都好努力照顧我嘅大細路。我同你呢10年可以話歷盡風雨，經歷過一段不平坦嘅路，令我更加肯定我哋可以一齊走得更加遠。我曾經聽過一句說話，一個人要離開你，佢可以有千千萬萬個藉口，但係佢要留低，只需要一個理由，就係愛。我哋兩個都唔係嗰種會成日講甜言蜜語嘅人，但係我心入面我知道你有幾緊張我。每當我覺得日子好彷徨、好恐懼嘅時候，你都會及時攬實我，俾最大嘅安全感我，叫我唔使驚，因為無論發生咩事，你都喺我身邊。多謝你願意成為我嘅避風港。我好多謝你陪我走過每一個高山低谷，我更加感激你愛錫我嘅同時，你亦都非常愛錫我嘅家人，特別係我媽咪。好多謝你對佢無微不至嘅愛同埋照顧。今日我正式成為你太太啦，我應承你，我以後會盡量少啲鬧你，多啲愛錫你，同埋包容你嘅最難頂嘅拖延症。我會一直做你最強大嘅後盾，等你可以再次放膽去追尋你自己嘅夢想。喺未來嘅日子入面，我會拖住你隻手，一齊面對所有嘅快樂同埋挑戰。多謝你令我成為你嘅女主角。I love you。